今次去荃灣三波坊陳財記40年老字號，傳統小菜有水準，新派小菜有驚喜，全盛滷水老字號，記得食威士忌軟鵝肝。好，今日我哋嚟到荃灣，就喺千色店後邊，賽馬會德華公園。咁就喺千色店穿過公園行過嚟呢一邊，呢個就係叫做德海街啊！德海街，我哋向呢個鹹田街方向直去食好嘢啊！過咗馬路，鹹田街直去，咁嚟到路口就係沙咀道。喺呢個位置有中銀、翠苑、渣打、創興，向前走，咁見到呢個創興銀行，呢個都係鹹田街向60到64號行過去三波坊啊！我哋嚟到呢個三波坊。轉入去陳財記啊，老字號40年歷史啊！喺三波坊轉咗入嚟，好多食肆嗰度，隔離係一間學校嚟㗎。陳財記1980年煲仔小菜。嗱，大家睇下陳財記啊，有40幾年歷史喺荃灣。同埋我哋正話行過嚟嘅時間呢，係佢啊最爆啊，係爆到死啊！阿妹入嚟啊，妹先，幾好啊？幾個啊？你睇好唔好？好啊！阿妹啊，一陣間呢，家姐呢就公司就安排一樣。嗱，三波坊26號地下，40幾年歷史啊！陳財記40幾年歷史，荃灣三波坊26號地下，都係啲網友推介啊，所以我都要噏得清楚啲啊！如果唔係食唔到好嘢啊，要多謝啲網友啊，我肥蝦。咁等埋佢先一齊攞啦。咁我哋入到嚟咧，你睇下個水牌爆到死啊！而家係爆晒㗎，而家6點零7點㗎咋。你睇下呢個時間咧爆到死啊！咁我都係咁意啦，我正話行過嚟咧，最旺就係呢間咯，最多人就呢間啦。咁始終都係老字號啊！呢個咧就係潮州滷水啊，好出名啊！呢度啲潮州滷水。嗱，俾我發現到佢咧，佢招牌海蜇手撕雞啊，仲有最特別一個威士忌酒香蜜月，威士忌醉香南非包。嗱，呢啲咪有特色咯，老字號一定就係老字號，冇辦法，佢旺梗有個原因嘅。嗱，仲有個威士忌酒香鵝肝，嗱呢啲咪好嘢咯，好在啲網友推介俾我，真係好多謝啲網友。第一個黃金蝦，呢個就係威士忌鵝肝啊！呢啲就係鑊氣炒粉麵啊！呢啲蔬菜啊，浸時蔬。呢啲老字號啊，梗係食蝦醬炒通菜啊！嗱，我哋就嗌咗個金沙蝦球。
呢啲咧，梗係食呢個粟米龍躉斑球啦，呢啲咪正啦。呢啲係雞同豬類。我諗住一係嗱，我睇中咗豆豉、三葱、雞煲，嗱呢啲咪老字號咯，係咪先？嗱，呢個就海鮮同牛啊，咁我就睇睇係啲咩先嚇。嗱，呢啲咧腰果、芥末、一口牛，嗱呢啲咪新派啲咯。咁佢而家老字號都做一啲新派嘢，就有突破㗎啦。嗱，我哋有一個係鵝肉雙拼啊。鵝肉雙拼，呢隻黃金蝦好香，好好味啊，好野味。芝麻海蜇手撕雞啊！佢鵝肝嘅食法咧都好不一樣，同我哋出邊啲食法完全唔同。人哋出邊咧就話粉嫩啊，佢唔係，佢帶微爽、滑，食法好唔一樣，味道都好唔一樣，有特色㗎，超水準啊！我啊至緊要滷水豬腩肉啊，係咪先？啲味道真係完全唔一樣啊，係咪先？好食，好樣啊！嗱，咁佢手撕雞配海蜇，哇，味香濃啊，滑溜溜啊！芝麻海蜇手撕雞，海蜇手撕雞味香濃。呢個就係酥炸墨魚滑藕餅啊！佢炸出嚟咧，好有賣相啊！哇！呢個滑藕餅咧，同佢改個名係冇錯到啊！酥炸墨魚滑藕餅啊！呢個名副其實係滑藕餅啊，墨魚有微辣㗎嚇，有少少微辣，就真係好食，相當之好食。記得喎，拍翻幾支啤酒啤佢。嗱，呢個蠔烙嚟到啦，蠔香料多鬆脆。好豐富啊！嗱，記得啊，佢啲威士忌味咧真係好出㗎，浸咗係不一樣啊！一定要試下威士忌鵝肝啊！大家好啊，係我肥蝦，今次嚟到荃灣三波坊陳財記食好嘢，鵝肝冇得頂，仲有嗰個蓮藕滑蓮藕墨魚滑又係好好食，鵝肉亦都有一定嘅水準。咁點都好啦，個人口味自己知啦。你中意食就買多兩碟，唔啱食就唔好食啦嚇。好多謝大家嘅支持鼓勵啊！今日嚟到啊荃灣三波坊陳財記，食完走啦。今日就係我哋食呢幾樣嘢啦，影埋張單俾大家啦。